各位網友大家好啊，我係華樂坊主啊。咁今日咧就講一個比較上嚴肅嘅問題啦嚇，亦都係我之前提過嘅，即係我有啲咩會講嘅咧，有啲咩類啦。今日我想講個佛學嘅知識嚟嘅嚇，咁大家唔會悶㗎，放心嚇。即係嗱，今日我就講啲咩嘢咧？就係講佛教徒咧唔應該食嘅10種肉類咯。嗱，好多人咧就誤解咗啊，即係話咧譬如話以為啲人即係信佛嘅咧就一定唔食牛噶啦，即係唔食牛肉嘅咁樣啦。咁就好多人咁講噶嘛，係啦。咁其實咧就呢個係一個即係錯嘅嚇，甚至乎可以叫邪説啊嚇，即係咁其實唔食牛肉咧，其實係一個嗱，印度人同埋中國人咧都有個曾經有個共通點嘅。嗱，印度人咧，如果印度教嘅人咧就係唔食牛肉嘅。點解咧？因為咧佢哋最大嘅神啦，濕婆神啦，咁佢係個座駕一隻牛嚟噶嘛，所以佢哋唔食牛咯。就係咁解啦。咁如果中國人嚟講咧，就因為以前啲農民啊，我哋中國係以農業為主噶嘛。咁咧，因為嗰啲牛咧就好辛苦啊，即係幫你耕田啊，成咁樣咧。咁啊死咗之後又要俾你咁樣劏成咁樣，所以嗰陣時啲人咧就唔會捨得佢咁樣做嘅，唔會話劏咗佢咁樣嘅。咁所以變咗整下整下咧，就係對牛咧有種特別嘅感情咯，所以就唔食牛肉咯。咁呢個就並不是係佛教講嘅嘢嘅嚇咁樣啦。咁我先講講啦。嗱，佛陀咧就曾經咧同佢啲弟子咧，即係出家人嚟嘅，其實都係嚇，即係同啲弟子講過咧，就有10種肉咧就唔應該食嘅。嗱，呢個或者係禁止添啊。嗱，我先講明一樣嘢嚇，佛陀當時咧係話係禁止嗰啲咁嘅出家人啦，即係嗰啲佢嘅徒弟啦，咁係即係就冇話到禁其他嘅佛弟子嘅。呢個就冇講過嘅咁樣啦，佢淨係話禁佢哋嗰啲即係出家人啦咁樣啦。咁但係咧，我覺得咧就其實呢10種肉類咧，就真係咧，就算我哋平時嘅弟子咧，即係佛作為實弟子啦，未係出家人啦，都唔應該食嘅。咁你聽完你就知㗎啦，聽完就會知。即係點解會係唔應該食呢10種肉咧咁樣啦？所以頭先我就正講明，因為如果我講話係話所有佛教徒都唔準食呢10個肉咧，嗱咁呢個就我講錯咗，即係會係講錯嘅咁啊變咗一個邪説啊，咁啊唔好啦嚇。咁記住啦，呢10種肉類咧係佛陀曾經就係同啲即係比丘啊、比丘尼啊，即係出家人啦講嘅嚇。好啦，嗱呢10種動物係乜嘢嘢咧？第一種啦，人咯。嗱咁人肉唔食，咁大家都明啦都即係正常嚟講都係唔會食噶啦，係咪？好啦，第二種啦就係狗啦犬啊嘅狗啦。咁樣咧就嗱咁狗點解唔食狗咧？咁我講埋第3樣就會容易一齊明白嘅嚇。第3樣咧就係蛇啊，係啦。嗱，狗同埋蛇咧有共通點係乜嘢嘢啊？佢嘅靈性好高嘅。係啦，即係靈性好高嘅，咁所以咧變咗咧就啲動物咧就係唔應該食啦。咁有啲人嘅説法咧，即係有啲即係其實已經係扭曲咗㗎啦，就話咧即係狗咧就係污糟嘅嘢嚟嘅，咁所以就唔食啦咁樣啦。咁其實呢個就唔係嘅即係或者我唔認同啦即係狗係一個靈性好高㗎啦好親近人類嘅動物啦咁樣，咁就我就唔同意佢哋講法嘅。咁好啦，咁蛇咧，除咗話佢嘅靈性好高之外啦，同埋大家都知道啦，人哋都話蛇咧好記仇嘅，咁樣啦。咁同埋咧就另一個講法就係點咧？就係話蛇咧，佢係龍嘅前身嚟嘅，即係話佢會變龍嘅咁樣啦，即係修行都會變龍嘅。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就唔會食啦，即係唔會食狗同埋蛇啦。好啦，咁跟住第4樣喎，第4樣同埋第5樣咧就係同類嘅。嗱，第4樣咧就係象啊，大笨象嘅象啊咁啦。咁第5樣咧就係馬啦。好啦，嗱，點解話馬同埋象係即係馬肉同埋象肉係唔可以食㗎啦咁樣？咁啊點解咧？點解話馬肉同埋象肉唔可以食咧？咁因為咧就係咧但係呢個亦都係涉及於古代嘅文化啦。咁喺印度嚟講咧，咁象咧係即係好尊貴嘅動物嚟㗎嘛，同埋佢亦都係屬於好似可以叫做皇室嘅動物啦。
咁所以咧就唔會食嘅，即係因為尊重啊，咁樣就唔會食嘅，同埋好係珍貴嘅，因為佢哋都幫人哋做嘢噶嘛，係嘛？佢又去森林度攞啲木，即係去背啲木材，好多嘢嘅嚇，亦都係即係嗰啲皇帝啲座駕成咁樣啦，整即係我哋上面孭住好多嘢咁樣啦。咁所以咧就唔食嘅。好啦，咁馬啊點解唔食咧？因為馬咧都係一樣啦，好受尊敬嘅動物嚟嘅。咁咧就喺古代嚟講咧，無論印度好中國好啦嚇，咁啊先講印度，因為呢個嚟自佛陀啊嘛，所以講印度啦。嗱咁古代嚟講咧，啲馬就係幫助打仗嘅，即係話咧保衛國家又好，點樣好，總之打仗咧就必定需要馬嘅。咁所以咧亦都唔食馬啦嚇。好啦，嗱咁頭先講完嗰5樣嘢咧，基本上就係即係我哋一般常見嘅動物啦嚇咁樣啦。好啦，跟住啦，另外啦就有剩翻5隻動物係唔食嘅，就係乜嘢嘢咧？嗱，咁呢5隻動物咧，同一個特點嘅，到時候大家睇唔睇到個特點啊？就係老虎啦、老虎肉啦、獅子肉啦、豹肉啦、熊肉啦，同埋一隻叫黐狗啊！嗱，黐狗係咩嘢嚟嘅咧？即係佢咧係一種嘅類似嗰啲人哋成日講話咩啊？嗰啲叫做即係嗰啲叫咩啊？黃鼠狼啊！嗱，其實黃鼠狼同黐狗係唔同嘅，係啦。咁啊，即係黐狗咧，其實就係咩嘢咧？如果大家有睇嗰啲動物片咧，即係非洲嗰啲動物片咧，咁啊有一種狗咧，即係個樣好似狗又好似豹咁樣嘅。咁佢哋咧就好中意咧，就係咧食，譬如話獅子老虎食剩嗰啲嘢咧，嗰種嚟嘅。咁嗱，佢就唔係淨係食剩嘢嘅喎，呢種動物。呢種動物咧，因為佢都非常之惡嘅，即係咧都係屬於兇猛嘅動物嚟嘅。咁佢雖然話就話好似食獅子老虎食剩啲嘢咁樣啦，咁但係如果真係咧冇獅子老虎食剩啲嘢咧，其實佢哋都會去獵食嘅，係啦咁樣嘅，即係都係屬於兇猛嘅動物嚟嘅。咁就係呢種叫黐狗啦。咁咧就真係咧大家應該睇得到噶啦，即係睇翻動物你就知咩嚟噶啦咁樣。咁呢個黐狗亦都好多種變化版啦。咁有啲人就話黃鼠狼啦咁樣啦。咁但係黃鼠狼其實要我認識咧就唔同嘅。黃鼠狼咧就係雖然佢都係類似咁嘅即係生活習慣啦，但係佢就冇咁兇狠嘅。係啦，所以就唔同嘅。好啦，點解要講話啲兇狠呢就咁重要咧？嗱，其實咧呢5種嘅肉類咧，即係老虎、獅子、豹、熊同埋黐狗咧，佢嘅共通點就係乜嘢嘢啊？就係佢哋係非常之兇猛嘅動物嚟嘅。好啦，咁點解兇猛嘅動物就唔食咧？就因為咁樣嘅。嗱，人就可能唔知啦嚇。嗱，其實咧，如果人咧食咗啲嘅呢啲咁嘅肉類咧，啲兇猛嘅肉類啦，咁其實咧，佢哋嘅即係你個身咧係會存在咗佢哋呢啲兇猛動物嘅一種氣味喺度嘅嚇。當然啦，我哋人就梗係話唔聞唔出啦。咁但係啲靈敏嘅動物咧，尤其是佢自己嘅族嘅咧，就一定聞得到嘅。譬如我舉個例咧，有一次咧就有朋友嘅狗啦。咁就即係抱住出街啦，即係喺搭電梯啦咁樣啦。咁咧就入電梯之前咧，隻狗就死都唔肯入。咁啊點解咧？因為前面有2個人咧，嗰2個人咧就係即係內地嘅。嗱，我就唔係話要詆毀下呢樣嘢，我絕對唔會㗎嚇。不過咧就點講咧？我懷疑咧就係隻狗咧就係聞到佢哋咧食狗肉啊！你知內地食狗肉就非常之普遍㗎嘛。咁所以咧，我覺得咧，隻狗死都唔肯入去咧，就應該咧就係因為咧嗰2個人咧係有食狗肉啊，變咗佢有嗰種氣味喺度咧，咁啲狗咪驚咯，唔中意咯，就係咁樣啦。咁狗就係純良啦，咁就最多就係咁樣嘅啫。但係如果你換轉頭啦，嗰啲老虎啊、獅子啊、豹啊、熊啊、黐狗呢啲咁樣咧，佢聞到你身上面有呢啲咁嘅氣味嘅話咧，咁佢就唔似狗咁順攤噶啦，咁佢哋就會即係侵襲你咯嚇。咁啊變咗咧就會咁你講即係老實講呢啲咁呢5種動物即係咬得你嘅話咧，咁基本上都死緊噶啦，就係咁樣咯。所以個原理就係咁樣嘅，係啦。咁就係呢10種動物啊咁樣啦。因為咧我唔係好識用嗰啲即係嗰啲咁嘅app 嘅，所以咧我就唔可以咧即係揾啲圖片啊，或者逐個咁嚟講啊，就唔得啊，只能夠口講嘅啫。咁我再重複一次嚇，人啦、狗啦、蛇啦、象啦、馬啦、虎啦、獅啦、豹啦、
熊啦同埋黐狗呢10種嘢。咁樣咧就嗱。咁樣咧就嗱，即係講翻呢個咩啊？呢個肉類咧，點解頭先佛陀講話啲弟子即係唔可以食呢啲10種肉咧？但係點解可以食第二啲肉咧？係嘛？咁嗱，即係牛就係都得嘅喎。如果咁講就係嘛，豬啊牛啊都得嘅喎。嗱，其實呢個講我覺得，即係如果中國人聽落去都覺得好似好怪咁樣咯。乜和尚唔係食齋嘅咩？係嘛？出家人唔係食齋嘅咩？咁樣啦，係嘛？咁其實呢個咧就係可以話係中國嘅變化版啦，亦都係即係中國嘅即係佛教嘅一個規矩啦咁樣。咁佢就唔係源自印度嘅。嗱，如果純粹源自印度嚟講咧，因為點解啊？因為咧即係出家人咧係會去乞食噶嘛，係啦，因為乞食咧咁人哋俾嘢你食嘅話咧，其實你係幫咗佢做功德噶嘛，係啦，咁所以咧就佢哋基本上咁你乞食嘅時候咧，就人哋俾咩你就食咩噶啦嘛，啱唔啱啊？係啦，但係當然啦，如果人哋係即係，所以佢咧佛陀就係話啦，即係嗱你人哋俾你係即係去俾你咩食咩啦，但係咧都一定要問究竟有包唔包含呢10種肉咯，即係如果係嘅話就一定唔可以食噶啦。就係咁嘅意思嚇，咁冇話到所有弟子都係咁樣嘅。不過我認為咧就應該係咁嘅，同埋呢啲肉都好溜楞啦，係嘛？咁我諗你話咩熊啊、黐狗啊、豹啊、獅子老虎呢啲咧，咁大家食嘅機會都好細啦，係嘛？咁象亦都係啦，好少機會啦。咁馬有機會㗎嚇，因為日本啲人食馬㗎嘛，仲要係生食嗰種啦，沙西米嗰種咧咁樣嘅。咁人就都唔會啦嚇，咁狗咧都好大機會啦，係嘛？尤其是翻到大陸啊，剩啲地方咧，韓國啊咁樣咧，佢哋都係食狗噶嘛。咁啦，咁蛇就亦都去最多啦。咁我諗如果香港人嚟講咧，就真係咧如果弟子嘅話咧，就真係唔好去食蛇啦，咁樣啦。咁其實一樣嘅原理嘅啫。嗱，如果我哋雖然講就話因為蛇會即係一個會變龍啦，遲下咁，但係我唔講呢一點先。呢淨係蛇本身咧，都係啲好兇猛同埋好記仇嘅動物嚟嘅，係嘛？即係如果你佢聞到你嘅身入邊有蛇味嘅話咧，咁佢哋即係咬都咬你先啦，係嘛？如果你冇呢種咁嘅味嘅話咧，你遇到蛇佢最多係行開嘅啫。係啦，就係咁樣嘅，咁所以咧呢個就大家共勉之啦，咁樣啦，咁就千祈唔好成日講住話哎呀嗰啲佛教人一講就話你信佛㗎，你唔食牛肉㗎啦咁樣。嗱，咁其實呢種咧就係一種唔係咁好嘅邪説嚟嘅。雖然我自己都唔食嘅，係啦，但我唔食唔係因為你嘅理由，而係我係即係已經係習慣咗幾廿年冇食啦，咁所以我都唔會再一食翻咁解嘅啫，就並不是因為呢種咁嘅説法嘅。就係咁樣啦，係啦，咁樣就好啦。今日講12種唔食得嘅佛教徒唔可以食嘅12種動物啦，就講完啦。咁就有興趣嘅大家都係記起佢啦，同埋始終都係啦。你肉類食得越少，梗係越好噶啦，一定係噶啦嚇咁樣。咁就有啲咩要補充嘅咧？10種動物頭先我都想講下有啲咩要補充嘅係咯，都講咗啦。最主要補充就係話咧，其實就係即係全原始嘅佛教，同埋而家南傳嘅佛教，同埋西藏嘅佛教咧，都係會食肉嘅，係啦。咁但係食肉咧係諗起要講咩嘢啦？就係有啲原則㗎。咁就係話咧即係都係俾世人嘅一種方便啦。咁就係咩嘢咧？咁亦都有一個叫三淨肉啊。嗱，即係話咧，嗱你食肉嘅話咧，就唔好食呢3種嘅不淨嘅肉啦。咁三淨肉係咩嘢咧？就係呢個不聞殺、不聽殺、不親手殺，同埋呢個不疑為己殺。嗱，即係話咧點啊？嗰啲譬如話嗰隻動物被殺嘅時候咧，你聽唔到嘅。聽唔到佢被殺嗰種恐怖嘅慘聲啊！咁不聞殺啦，不親手殺啦，係嘛？你唔會親手去走去殺佢嘅。咁咧就頭先講係咩啊？不聞殺係咪即係聽咧？不聽殺應該不聽殺係啦，應該不聽殺係啦，即係不聞即係不聞即係不聽啦嚇，應該一樣嘅。冇頭先講多咗，邊有4樣啊？係啦，即係唔聽到佢殺啦，咁就係因為不聞殺不見殺啦，即係唔會見住佢殺嘅。另外就不親手殺啦，係啦。咁但係可以咁講嘅喎。如果你話唔親手殺，咁點啊？你可能主使人哋去殺咯，
係嘛？你可以咁做噶嘛？嗱，呢個就係唔得㗎嚇，所以就後邊加多一樣嘢啦，就係不疑為己殺啊！即係話你唔會懷疑咧嗰隻動物咧係特登為你而殺嘅。嗱，雖然呢個亦都係有得拗嘅，有啲人講，即係有啲人最中意拗㗎嘛。咁佢話咁你買嗰啲肉食嘅話咧，咁佢都係為咗你而殺咧啫咁樣。嗱，咁呢個咧就即係你咁拗冇得講㗎啦嚇。即係話咧譬如如果解釋呢一點點樣解釋咧？我做呢個我自己嘅，不如我自己嘅做法啦嚇。譬如咧，我就從來唔會買嗰啲咁嘅生雞咧，即係話你要殺死嗰隻雞嗰啲咧，同埋所有嘅海鮮啦，即係嗰啲海鮮咧，即係我買嘅話咧，我只係買嗰啲雪藏嘅，係啦，即係死咗嘅或者係喺街市入邊，即係見到已經係死咗噶啦，咁嗰啲我先至會買嘅。咁你話見到條游水魚就撈起嚟，跟住咧就個小販同你劏咗條魚啊！嗱，呢啲就係為己殺啦，即係佢係完全係為咗你而殺嘅，因為你走去買佢啊嘛，係嘛？就係咁樣咯。咁所以呢啲咧就咁當然啦，你會覺得好似話係咪咁多要求啊，咁麻煩啊，成咁樣。咁老實講，呢個亦都係修行嘅一部分咯，係嘛？同埋呢啲亦都唔係太難做嘅啫嚇，即係你習慣咗就得㗎啦，係嘛？咁啊，所以我自己都係嘅，即係所有嗰啲咁嘅即係你買一隻時候咧，佢係生嘅。咁咧就你係要因為你而去殺嗰啲咧，嗱咁呢個就唔屬於三淨肉嘅範圍啦。咁即係話咧就唔可以食啦，咁樣咁就係啦。我一路都堅持呢一樣嘢，堅持咗幾廿年㗎啦。咁其實係咁當然啦，你自己決定啦，係嘛？即係我講咗應該講嘅就算㗎啦，咁樣啦。咁其實呢個都係方便嚟嘅，咁亦都唔係話絕對一定要食齋嘅，就係咁解啦。啊！好啦，咁今日呢個第一次講嘅佛學咧，就講到而家咁樣啦。咁希望大家訂閱支持啦。咁覺得講得好嘅，咁啊唔該大家咧就點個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啦，咁樣啦。咁就祝大家吉祥啦。好啦，多謝大家，拜拜。